早晨，大家好啊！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係夏天經常會食到，既爽口又彈牙嘅煮西米方法。一聽到西米呢，其實好多人都會覺得佢好麻煩嘅，好難先會整得佢好食啊、彈牙爽身咁嘅。所以今次咧就特登去整多些少西米出嚟做個示範俾大家睇，個中裏邊嘅變化啦，同埋佢嘅份量同水嘅關係咧，都會有好大嘅差別嘅。咁我哋就逐步咁試俾大家睇啊。咁今次咧呢一度就係買咗250個 gram 嘅細嘅西米啦，咁就唔係大粒嗰啲，細粒嗰啲嚟嘅。煲水嘅時候咧，如果個空間夠大咧，就最好放多一啲嘅水落去煲，因為咧薏米咧就好索水，好容易會起一啲米漿，就會搞到個煲好容易會黐底啊、黏煲咁樣嘅。如果個煲唔係咁大嘅，可以用我呢個方法，就係將啲薏米乘大佢10倍，譬如係好似而家咁樣250個 gram 嘅薏米乘大佢10倍，即係落咗2500毫升嘅水落去煲啦。水一滾起咧，我哋就可以放埋啲西米入去一次過煲噶啦。咁我哋一落西米落去嘅時候咧，啲西米就會黐晒喺個底部度嘅。咁呢個時候我哋就要攞翻個油格出嚟，不斷咁去 keep 住去攪動佢，直到啲水再一次滾起咧，有少少微滾噗噗噗嘅狀態咧，就可以由得佢用翻個中大火先煲10分鐘。之後再睇下咩環境，再去加時間落去，再繼續煲嘅。咁呢一個步驟嘅目標呢，就最緊要係令到所有薏米不斷咁喺度翻騰，唔好俾佢停留，同埋就烚到佢嘅外層去到5-6成熟度呢，咁就好成功噶啦。好啦，話咁快就過咗10分鐘啦。咁呢一個時候呢，就撈出嚟睇下咩狀態先。咁一撈出嚟呢，就會望到啲西米係去唔到5成熟嘅。咁呢個時候呢，我哋千祈唔好熄火，由得佢保持住一個翻騰嘅火力啦。咁我哋就繼續放翻落去，繼續滾多5分鐘。咁就無論你用大薏米又好，細薏米又好啦，我哋都係咁做，先烚咗個外層，去到5至6成熟度呢就可以噶啦。又過咗5分鐘啦，即係前後加埋呢，我哋就烚咗15分鐘嘅薏米噶啦。咁而家呢，就撈出嚟睇下乜嘢嘅狀態先。好啦，咁而家望埋去啲薏米度呢，其實已經係去到5-6成熟噶啦。咁點樣去睇呢？就睇翻佢個透明度啦。越係透明嘅話，就代表佢越熟。咁大家見到佢中間仲有白色呢，即係唔生唔熟。咁而家個狀態就啱啱好完成咗第一個步驟噶啦。咁亦都提下大家啦，無論你用嘅係大西米又好，細西米又好，多水又或者係少水啦，最緊要個第一個步驟呢，就係烚到啲西米呢，就去到5-6成熟，咁就已經成功咗一大半噶啦。咁講翻個鏡頭呢，剛才就啱啱係熄咗火，焗咗15分鐘噶啦。依家咧就睇下焗完15分鐘之後薏米嘅狀態啦，咁就撈出嚟俾大家望下先。咁而家個狀態咧就去到98%咧，已經係完全熟晒噶啦。咁剩低多2% 咧，大家都會望到有少少微粒係仲有啲白色嘅個心，咁就唔需要再理佢噶啦，因為咁樣先至叫做最佳嘅狀態啊。緊熟就係咁嘅意思啦，唔會話令到粒西米會卸身會撇嘅。咁一陣做埋落去咧，就會知道點解噶啦。咁而家我哋第2個步驟咧已經係完成咗啦，咁就即係熄火、冚蓋、焗15分鐘，直至到啲西米去到98% 全熟咧，咁就可以進入第3個步驟啦。輪到第3個步驟啦，咁第3個步驟咧，我哋就要將啲西米迅速咁去急凍冷卻，嚟回復翻佢爽彈嘅口感啊！所以我哋一定要好快咁完成嘅。但係大家都要留意翻喺我哋倒西米出嚟嘅時候咧，都要小心啲水蒸氣咧會倒升翻上嚟蒸親隻手嘅。咁呢一個大家都一定要小心啲啊！講翻個鏡頭咧，而家就已經係啤緊水噶啦。咁我哋啤水大概係啤5至到10分鐘左右，直至到啲西米咧就係啤到去回復翻常溫咧就可以噶啦。同埋我哋啤水咧係好有效咁可以去除埋呢個西米上面表層嘅一啲米漿啊，咁食落去嘅時候就更加爽身啦。所以大家一定要啤夠水啊！如果唔係做唔到呢一個爽彈仲要滑口嘅效果嘅。好啦，差唔多嘅時候呢，我哋就準備定啲冰水先，咁就真係做急凍啦。咁呢個步驟呢，我哋記得要準備多些少冰啊，但係我就唔係好多冰嘅啫。咁我哋開翻一鍋冰水之後呢，就倒埋啲西米入去，一次過去急凍啦。
咁同埋咧都講翻啦，咁頭先啱剛才嗰98%，我哋就已經係熟透咧。基於我哋留翻多2% 咧，就喺啤水嘅時候多5至到10分鐘咧，佢餘下嘅溫度咧已經係將佢啱啱好咁去全熟噶，令到啲西米。所以啲西米咧唔需要話焗到佢100%熟咧，就係咁解啦。留翻餘下嘅溫度，再去啤水嘅時候，咁就可以令到佢熟埋到1-2成，咁就啱啱好做到緊熟，就唔會話 overcook 搞到粒西米咧又好粉啊、好溶咁樣噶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已經可以擎翻乾晒水，已經完成咗噶啦。咁到最後咧，提下大家啦。咁當我哋咧隔完水之後咧，就可以放入雪櫃備用。咁我哋食用嘅時間咧，一般就可以放喺雪櫃度3日內咧就要食晒噶啦。但係我哋將啲西米放咗入雪櫃之後咧，攞翻出嚟嘅時候，佢會變到一嚿嚿嘅。咁呢個時候，如果大家想去開翻散佢咧，你落翻啲冰水又得，落翻啲糖水落去撈翻勻佢。撈翻稀佢呢啲西米呢就可以散翻一粒粒咁出嚟噶啦。所以大家喺雪櫃拎出嚟嘅時候呢，都唔需要話擔心佢變到一嚿嚿點算好啦。今日嘅煮西米方法呢就已經完成咗啦，希望大家日後都有機會會用得着啦。最後，如果中意呢一份煮西米食譜，又或者你已經試過覺得爽彈滑好味嘅話呢，記得俾個 like，有你嘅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下集見啦，拜拜。